Hello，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嚟我嘅頻道。今次咧就帶大家去東京一個新嘅商場，叫做高輪 Gateway 嘅車站對上蓋嘅一個新嘅商場嘅。咁呢一個商場其實都開咗個零兩個月度啦。咁最近啱啱聖誕節就去咗轉東京，所以就影俾大家睇。spend 咗一日時間喺個商場裏邊，究竟有咩做，有咩睇咧？我哋去片。好靚燈飾。其實方剛喺新宿站出嚟，呢度都係大概25分鐘，需要轉車就已經由山手線到咗呢一個高輪車站。因為係星期二 weekdays 啦，暫時都唔係好多人，4點零鐘，都因為冬天咧都比較早天黑，你見到出邊都已經暗暗地。一出到嚟個車站就已經見到好靚嘅燈飾啦，趁佢未天黑 ，Magic Hour 影一影俾大家睇下先啦。我而家影嗰個水牌，大家睇下啦。因為我啱啱先至到，所以咧我都要再摸清楚啲餐廳喺邊啊。而家要揾嘢食，咁你見到其實有低層都有高層嘅餐廳俾我哋揀嘅。最緊要呢間就係行呢一個 Newman。呢一個商場好啦，我而家就啱啱喺嗰個商場行出嚟，順便拍下個夜景俾大家睇。而家先係4點50分，因為冬天東京已經天黑晒啦。咁我就等緊間餐廳食蕎麥麵，但係佢開5點，所以仲有幾分鐘。我想講呢個商場超大，有南邊有東邊，南行去東起碼都要成10分鐘。以我嘅速度話行得咁快，你前面見到呢一個呢？呢個橋，show 埋去俾大家睇，啱啱就有貨車到。呢間鋪頭咧喺出邊咧就見到師傅喺度整嗰啲蕎麥麵，所以你都知道係相當新鮮。咁樣專食蕎麥麵嘅鋪頭叫做豐田啦，喺Tanagawa Gateway City 呢一個新嘅商場嘅3樓嘅。咁其實佢嘅商場嘅食肆咧主要都係喺3同4樓，咁佢就係分開個北面同埋南邊嘅。其實個商場咧真係比較大，咁所以去到你都要可能揾一揾。好啦，坐低咗咧，先叫咗個 appetizer 係一個海膽蒸蛋嘅，個 portion 唔算太大，但係啲海膽都算係新鮮。咁其實主打呢間鋪都係食蕎麥麵啦，咁所以我都叫咗個鴨湯蕎麥麵，就配呢個天婦羅。咁有一隻大蝦啦，同埋啲雜菜嘅。咁佢都係見到個廚房咧，佢除咗個蕎麥麵係現整之外咧，嗰啲天婦羅咧都係現整炸嘅，所以都十分之脆同埋新鮮嘅。咁食完呢個 lunch 咧，又行咗一陣啦，又行翻出去咧，已經天黑啦。因為冬天嘅東京咧真係好早天黑，4點幾已經天黑啦。咁你都見到其實出邊個商場啊，嗰啲成間食都好靚，所以特登咧就可以走出去影俾大家睇下。呢個就係車站出邊嗰度嘅燈飾。商場有間 Nose Shop， 喺佢個商場之前買咗佢先啦，我係要買呢一支。而家就帶大家去呢個商場嘅 top floor 嗰度睇夜景，一個好出名嘅可以室內睇到夜景嘅地方，就叫 Love Bomb。好，商場夜晚黑有個位係睇夜景嘅，想去28、29樓。其實呢一個 Love Bomb 嘅新地標啦，即係喺Takanawa Gateway 一個 centre 嘅 top floor，佢係28、29樓，咁主要都有餐廳同埋呢一個叫做係有睇到夜景，但係喺室內喺玻璃屋裏邊嘅籠罩住嘅一個區域。咁再加上佢嗰啲音樂咧嘅 background 襯托啦，咁適逢而家係聖誕節，所以其實係特別超有氣氛，係一個好好打卡嘅位置嚟㗎。佢有埋啲聖誕音樂，真係個 feel 好正，好啱影相打卡，唔阻住大家欣賞。由於嗰個環境都幾大啊，所以咧就去快少少嘅片，俾好快嘅時間俾大家睇一睇成個環境，兜一個圈，咁知道邊度有位打卡，邊度靚。咁佢有幾個地方係突咗出嚟咧，特別係近玻璃同埋嗰個落地玻璃，睇到晒全部東京嘅夜景，好正㗎。咁我唔啱嗰陣時我去又唔係太多人，所以就拍咗幾多相。實在真係太大啦，咁佢主要係分開北邊同南邊啦。咁但有個唔好地方咧，就係佢係冇個指示牌話咧，我而家身處喺南或者係身處喺北，所以
成日都要睇水牌啦，同埋要睇翻嗰個水牌 refer 翻嗰個鋪頭名，而知道自己喺南定北咯，又或者係問嗰啲店員啦，咁呢個係有啲唔方便嘅。好啦，預告翻下一條片就會同大家介紹呢一個Gateway高輪 Takoyaki City 頂樓嘅一間好高端嘅 Teppanyaki 01嘅鐵板燒餐廳，去食佢嗰個最貴嘅22,000 yen 一位嘅 set dinner。咁下一條片再同大家介紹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